客人本身懸崖牙齒比較細隻，睇落去冇微笑線，牙齒嘅顏色比較偏黃，下排牙齒嘅牙縫都比較疏落，喺側邊望落去亦都有牙縫嘅問題。客人揾到我哋 Glow Smile 處理以上牙齒外觀問題，訂做好牙貼面之後就先試戴，確保客人滿意再開始安裝。我哋幫佢訂製牙貼面專屬方案，重新設計好微笑線，有返自然牙齒嘅紋理，牙齒大細跟返微笑線去度身訂造，牙齒比例同面型比例都非常合適，做出嚟亦都係客人想要嘅顏色。睇到呢度，你係咪都好想擁有完美嘅微笑線笑容？Glow Smile 嘅牙齒美學微笑線分析報告，幫你深入了解自己嘅牙齒比例、微笑曲線同整體牙齒狀況。我哋會用黃金比例分析，精準測量牙齒比例，打造符合美學標準嘅完美微笑。仲會根據你嘅面型、膚色、五官比例同口腔狀況，即場用電腦模擬牙貼面效果，幫你設計最啱你嘅方案。無論係牙齒矯正、美白定係重建缺失牙齒，我哋都有多種方案，等你輕鬆擁有亮麗笑容。而家過程費用全免，名額有限，額滿即止。有興趣就快啲點擊以下連結啦！